多謝嗰個耶耶同我嘅點讚，仲話好眼熟。Hello， 多謝你哋嘅點讚。Hello， 圖圖之話你哋好，失蹤係啊，因為你哋冇續粉絲燈牌，所以我會忘記你哋啦。依家仲有冇卡嘅感覺啊？依家仲有冇就係好卡嘅感覺啊？我肯定唔會啦，大哥，我都唔會去呢啲咁嘅地方啦。多謝你哋嘅點讚，仲有關注。你覺得我去呢種地方咩？嚇？Hello，廣東你哋好，歡迎大家。因為太少人啦，好奇怪啊！今日月 W 都唔講嘢，168又唔講嘢，嗰隻勇少都係唔講嘢。多謝酒嘅點讚。咁嗰隻咧咧，可唔可以幫我點一下我主頁嗰隻視頻啊？呢一個幫我點一下讚啦，多謝。Hello， 歡迎大家。Hello BOS， 你哋好，歡迎你哋。仲有第二大嘅食神，你哋好。因為我手機有少少卡啊，所以大家千祈唔好介意啊。加油，你哋好，歡迎你哋。歡迎我半島咖啡，你好。希望大家唔好取關我，因為我手機比較卡。點讚根本冇工資啦，因為你都冇用小心心墨鏡畀我。依家可能直播間一個大哥都冇㗎，所以咧我哋應該收唔到墨鏡。係嘅，仲問我有冇工資？肯定冇工資啦！你哋點讚絕對冇工資嘅，所以你哋可唔可以點入我主頁度幫我啲視頻點讚啊？我只能咁委屈啦，因為我一個小心心都冇收到。Sorry， 歡迎 C， 歡迎你哋，仲有嗰隻笨蛋。笑紅蛋，叻叻加油！你哋好 JEFF， 仲有嗰隻勇士你好，RS， 續個粉絲燈牌啦！哇，多謝 C 送咗一個小心畀我，終於有人送禮物畀我啦！真係真係咧，真係我雖然播咗差唔多1個鐘啦，但係咧你終於送咗隻小心畀我，你係第一個送禮物畀我嘅人啦！我直播咗1個鐘，終有一個人送小心畀我，多謝。係啊，我就係失蹤咗，咁就點啊？就係因為你哋全部取關我，我肯定要失蹤啦。我好意思喺度直播已經好犀利啦，因為你哋都取關我嘅。歡迎你哋，多謝關注，月邀關注我，可唔可以同我點讚下我嘅新作品啊？歡迎大家，你哋可唔可以關注我啊？多謝你哋啦，仲有點讚我嘅作品咯，因為我影嗰隻超級辛苦㗎，希望你哋可以睇到我或者支持我。你哋都唔關注我，仲話想充會員？你哋有冇啲搞笑啲啊 ？RS Star 等你，好似好耐冇刷到我啦，係啊，因為咧我好耐都冇直播，所以你哋可唔可以點讚我最新嘅作品啊？發小心心畀我都得㗎，即係當然啦。如果你哋送小心心畀我，我會非常之感激。但係咧，依家你哋連我作品嘅，即係你哋可唔可以點讚我嘅新嘅作品啊？點讚我嘅新作品，唔該晒，多謝多謝 RS 送畀我嘅粉絲燈牌，希望所有人都送粉絲燈牌畀我咯。多謝添仔話我生得好睇，多謝多謝。依家全部人聽我講17個人，如果有聽到我講嘢嘅，如果你哋17個人聽到我講嘢嘅，先打1字啦。17個人，如果你哋真係有聽到我講嘢嘅，打1字先。你哋係咪聾㗎？定係我麥克風已經壞咗啊？我而家同你哋講嘢，你哋係咪冇聽到我講嘢啊？聽到我講嘢嘅出聲嘅打1字啦！有冇人出聲啊？OK， 12個啦，仲話14個，依家越嚟越少人啦。如果你哋有聽到我講話嘅，打個1字。點解打3字㗎？如果你哋有聽到我